大家好，Faker 今集咧就討論下，我哋喺森林入邊其實係見唔到森林，咁好多時咧你只會見到有啲樹，所以森林咧原則上係一個概念嚟嘅，或者你要離開森林好遠，你隻眼先見到一個森林，所以森林咧亦都係一個假名，正如一滴水跌咗落海，咁佢就再唔係一個水滴啦，佢已經變成海咯。咁你會問啦，個水滴去咗邊啊？佢係咪消失咗啊？但係佢又係海嘅一部分。咁呢個哲學嘅問題呢，又同我哋嘅語言有關。講嘅唔係中文、英文、法文、西班牙文，係語言本身會令到我哋理解一啲事物嘅時候呢，有啲誤解。尤其是一啲用詞太過抽象呢，好多人係識讀唔識解。例如大海同埋水滴。咁可能好多小朋友成日問家長：喂，咩叫大海啊？咩叫水滴啊？係咪好多滴水滴就會變成大海啊？咁當然啦，你真係可以咁樣解釋俾個小朋友聽。喂，好多滴水滴咧合埋咧就會變成河，河流咗落大海咧就變成大海啊！咁但係如果個小朋友真係問你個水滴係咪消失咗啊？咁我諗好多家長咧都未必直接答得到。因為個問題咧已經由一個水多同埋少嘅問題咧變咗做生同埋滅嘅問題。咁呢個咧就我係成日聽到不生也不滅呢個說法。咁其實呢樣嘢係好難理解嘅。咁包括我自己咧都係未參透到。咁就最好聽一聽法師點樣講。咁如果大家對一啲佛學嘅道理咧有啲興趣，咁嚟緊星期日，咁鹿湖精舍喺荃灣嘅文教中心咧，晏晝3點半咧，國濤法師就會講解中論，咁就每2個禮拜咧就會舉行一次。咁我每次去咧都會覺得有一啲新嘅見解得到。咁我細個喺中學嘅時候咧，聽過老師講咩叫中庸之道，咁佢就講不偏為之中。咁我自己咧就戇居居咧用咗一個數學嘅方法去解釋，例如將10除2中間咪好似係5咯。但係你攤開2隻手掌去數，第5隻手指其實唔係中間，同埋更加重要咧，中庸或者中論咧都唔係咁解。重點咧應該係不偏。如果喺中庸之道嗰邊咧，直頭講係中啊，唔係中，因為不偏咧係幾難去做到啊，係非常之抽象。即係我哋講中 point 咧，先係中庸之道。咁啊，而喺中論嗰邊咧係會講緊一種叫空嘅。咁但係英文翻譯咧就唔係咁好嘅 emptiness 咧，其實就反映唔到嗰個意義嘅。咁再深入啲去講咧，其實應該係叫無常，即係咩嘢都會變嘅。即係個水滴跌咗落海，佢就會變咗海啦。咁好似好簡單啦，但係又要討論下自性呢個問題。咁我覺得聽法師用呢個角度去分析事物，就會令到你更加明白。我哋對好多問題產生嘅苦惱呢，會唔會都係只係一種執着？咁好似呢位師兄喺我蛇王捐嗰條片留言，咁佢就話介紹咧一定要中肯。咁呢個我係非常之認同。咁但係我哋換另一個角度呢，咁電視台啊或者一啲收錢做廣告嘅 YouTuber， 佢嘅介紹咧未必能夠做到中肯嘅。咁電視台靠廣告相養。咁某啲 YouTuber 就成天人要養，咁中肯呢係開唔到飯。咁另外呢位師兄呢，又會覺得蛇王捐呢就唔會係老字號啊，因為對面間蛇王重呢係比佢更耐。咁呢個問題呢，當然係一個相對嘅問題啦。即係一個98歲嘅老人家喺一個99歲嘅老人家面前呢，佢唔可以係老人家。咁聖誕老人喺壽星公面前，佢唔應該叫做聖誕老人，佢應該叫做聖誕 BB 仔啊。咁蛇王捐啲蛇係咪真呢？原來係基於蛇王捐有冇幫差佬去捉蛇，咁有幫差佬去捉蛇嗰啲蛇王呢，賣嗰啲蛇羹呢，就係真噶啦。咁舊時我去涼茶鋪呢，門口係養咗幾隻金錢龜。咁你估嗰啲龜苓膏係咪真係用門口嘅金錢龜個龜板去整？咁我亦都見到蛇王捐呢嗰份 menu 係寫住有蛇膽。咁我亦都唔知咧，蛇膽係咪要新鮮劏出嚟先可以食？好啦，咁當然啦，你會問我點解咁執着呢位師兄講嘅嘢？咁點解你又咁鬼小氣啊？你咁小氣，我以後唔中意你啦。咁但係你係試下調轉個角度去諗，
俾人鬧嗰個唔係你，係我。咁人係咪咁容易做到完全冇脾氣冇情緒呢？同埋如果蛇王重係歷史悠久個蛇王娟，其實可唔可以兩間都叫做老字號呢？喂，呢樣嘢係冇抵觸嘅。呢個世界唔係非黑即白，有 tolerance。咁同埋我梗係修行唔夠啦，所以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佛學嘅理論呢，最好咧就聽法師講，因為法師咧係一個實修嘅人。咁我覺得聽佢哋講嘢係更加有意思。咁喺呢個 internet 嘅世界咧，資訊太多，我覺得揀啲正宗啲去聽呢係會比較容易啲。咁所以我呢條片呢，我只係推介大家去聽下法師去講中論。我自己本身咧就冇資格講，咁希望大家聽得明我講咩，因為好多時咧都係啲詞語上面嘅理解咧，而產生一啲無謂嘅爭論。咁呢條片係講完咁多啦，拜拜。